上兩個星期為大家介紹咗刑罰嘅時效期間，今日咧將會為大家介紹刑法典入邊關於保安處分嘅時效期間嘅規定。正如之前所講啦，保安處分喺澳門刑法典入邊規定兩種犯罪法律後果之一。咁呢一種嘅法律後果亦都有佢嘅執行嘅有效期限。根據刑法典第116條嘅規定，保安處分嘅執行時效分咗兩種情況。第一，屬剝奪自由嘅保安處分，佢嘅執行時效係15年。第二，屬非剝奪自由嘅保安處分，佢嘅執行時效係10年。例如啦，甲佢被判處咗2年唔可以去從事保險業嘅一個保安處分，咁但係咧後來因為某一啲原因喺判決確定之後咧，一直都未能夠執行。咁經過咗10年之後啦，呢一個執行時效咧已經過咗，呢個判決咧已經唔可以繼續執行。我哋下星期咧會為大家繼續介紹刑罰同埋保安處分時效終止嘅規定，敬請留意。